黎智英呢個人係點樣出嚟嘅？佢係香港反對派嘅領軍人物，佢係大佬，佢係最大反對派嘅金主。佢唔係一個一般嘅成衣商揾到啲錢辦張報紙就可以對香港長期以嚟造成咁大政治上嘅損害，發揮咁大影響力。香港一直以嚟呢係一個非常開放、非常自由、有高度國際化嘅地方，而香港嗰個成個輿論同埋政治生態呢，都係非常開放同埋自由嘅。再加上呢，香港回歸之前係受英國100幾年殖民管治，喺咁樣嘅現實同埋歷史大背景底下呢，香港嘅地方嘅國安問題一直係存在嘅，因為反對派反對嘅原因呢，我哋23條立法一路冇落實得到，而我哋全國性嘅國家安全法律呢，亦都冇喺香港實施。你可以睇到嗰個土壤個氣候已經形成啦。而黎智英每個星期日有佢自己嘅喺《蘋果日報》嘅專欄，我全部睇過晒咁多年，係高度政治化嘅，而且個立場係非常鮮明地反共反華嘅。點解黎智英唔早啲講？我哋知佢係英國人咧。咁點解一個外國人可以咁深入參與香港嘅政治事務呢？咁黎智英除咗佢有呢個輿論嘅媒體嘅平台之外呢，佢係香港反對派最大嘅財政上嘅支持者。佢錢喺邊度嚟呢？有部分或者我哋解釋唔到，但係至少有一部分呢，就係由於佢嘅《蘋果日報》同埋其他刊物嘅廣告收入，銀行啦、保險公司啦、超市啦等等，仲有一啲細嘅廣告商，全版俾好多錢俾《蘋果日報》買廣告。呢啲係間接資助《蘋果日報》嘅。我哋個個都知道，香港主要嘅地產商咧係唔落廣告俾《蘋果日報》嘅，但係就會收到 Mark Simon，《蘋果日報》一個美國背景好有問題嘅一個打手，基本上係恐嚇信、警告信嚟嘅。好多人呢就屈服喺呢啲淫威底下，就怕《蘋果日報》啊或者一週刊呢係寫黑佢哋。相當一部分香港人喺政治上係怕事嘅。大家會記得我過去好多年，我每一日數同埋我會點名有啲咩廣告商喺《蘋果日報》賣廣告。為咗香港嘅長遠安全或者國家嘅安全呢，我覺得亦都應該反省一下。我哋呢個社會呢，一定要將香港社會嘅利益、我哋國家嘅利益擺前面，會唔會為喺追求個人同埋自己企業利益嘅時候，影響到我哋社會同埋我哋國家嘅利益？我希望我哋將來呢，永遠都唔會再出現黎智英啊、《蘋果日報》啊啲咁嘅人同埋刊物。但係我哋唔能夠只能夠擁抱咁嘅願望。如果再出現黎智英呢類咁嘅苗頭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人咧點樣夠膽？唔係淨係喺事後呢個人已經被拘捕啦，我哋先至咧出嚟批評佢啊！我哋要敢於鬥爭，亦都要善於鬥爭。要喺事中，喺呢件事正在發生嘅時候，我哋能夠勇於出嚟表達我哋嗰個立場。